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 V 家嘅俊達。咁今日咧就有個業主問我，除木雲呢度咧，除咗呢個盤之外，仲有咩盤咧？咁其實呢度都有嘅，但係木雲咧作為一個超級大盤咧，佢周邊呢塊地咧其實已經攞得七七八八啦，所以佢可以用嘅地方咧，可以做樓盤嘅地方咧就比較少啲。咁木雲呢度咧，依家咧就有個盤喺度賣緊嘅，就叫龍騰盛世。咁就喺木雲呢個包圍圈裏面咯，即係呢個盤咧全部已經俾木雲包晒，係啦。咁佢嘅配套咧其實都相差不大，係啦。但係咧呢個盤咧佢個缺點咧就體量細少少啊，對比木雲嚟講體量細少少，但係對比其他盤嚟講咧唔細噶啦，因為佢有20棟。呢個盤咧佢係以細積為主。但係咧，佢仲有個特點就係高使用率，因為呢度嘅盤基本上佢個盤咧就達到150左右嘅使用率，即係佢好似打比例啦，81方可以做4房2衛，係啦，得房率非常之高。OK，我哋而家咧就喺龍騰盛世呢度啦，係啦。咁呢度盤咧，佢一共有20棟，前面咧仲有個別墅喺度。咁依家咧基本上係每盤啦。咁依家咧就賣緊同18棟同埋20棟，咁呢度咧有3個即係81、90同埋97嘅，中間呢兩戶咧就係呢個90，兩邊咧就97，後面咧就係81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佢最細嗰隻咧81方咧都有4房，全部咧都係踏板。咁呢度嘅使用率咧基本上係破百嘅。咁仲有個19棟咧，佢係最後尾先至加推，賣完呢個19棟咧，呢個盤已經全部賣晒。如果中意得房率高咧，使用率高啲咧，呢個盤係 OK 嘅。咁18棟呢棟咧，佢可以望得到前面嘅花園同埋隔離呢個泳池。咁前面咧就係別墅區，後面咧就係呢個小學啦，係啦。咁呢條路咧，佢直行過去，係啦，就到木雲嗰個天地廣場啦。係啦，其實商業配套咧係靠近呢個木雲嘅，即係兩個盤咧係靠起身靠埋一齊嘅。OK， 咁我哋依家咧就喺木雲呢個沙盤呢度啦。咁佢成個盤咧，佢一共有20棟，分3期開發。咁依家咧就最尾嗰期啦，依家咧就賣緊呢個18棟同埋20棟啦，係啦。咁佢前面呢一排嘅綠化咧，全部都有本地嘅居民啊，同埋木雲溪谷嗰啲第2期第3期、第7期嗰啲樓房，前面咧就係別墅。咁我哋門口呢條路咧就係龍崗噶啦，係啦。咁其實咧呢個盤係離呢個道路咧係稍微比較近少少嘅。如果坐車咧就喺門口度比較近，門口都有個總站喺度，係啦。咁我哋依家賣緊呢個18棟咧，佢一個3個單位。18棟呢度咧，佢係一個塔字形嘅建築。咁最前面咧呢度咧有兩個單位嘅。呢兩個單位咧係90方嘅，咁兩邊咧南北通透咧係97嘅，咁仲有一個單位咧係呢個最細嘅81嘅單位，係啦。呢度咧全部都係做4房，包括呢個81都係做4房，因為佢係有踏板嘅，咁佢嘅得房率咧係100%已經過咗噶啦，幾乎咧利用率係150%到200%都有噶啦，就睇邊個單位，咁全部咧都係架空咗嘅，係啦。咁我哋依家呢個位置個沙盤咧就喺佢負1樓呢個位置左右，等陣咧我哋就會實體上呢個樓層望下。OK， 我哋依家咧就行緊呢個現房嘅通道啦，因為今日咧佢哋比較忙啲。就跟住呢個客咧一齊嚟睇樓，係啦。呢個咧就係裏面嘅花園，係第3期嘅花園，全部咧做呢個柵欄同埋呢個水系嘅園林。園林咧就唔算係好大，但係咧路間距咧就有少少近咁樣咯，有呢個缺點。但係個綠化咧做得就比較精緻啲。咁呢個盤咧，佢個單位咧。其實都適合呢個深圳同埋香港嘅，因為佢嘅得房率咧比較高啲。咁你想買個細積咧，住得人多咧，呢個就 OK。配套咧同木雲係差唔係幾多，但係獨居嚟講咧就好難選擇性咧少咗啲，因為木雲佢多咗個華中啊嘛，呢度咧讀唔到華中，淨係可以讀呢個第2中學。但係我哋如果香港咧，其實就冇乜介意啦。其他嘅生活配套醫療配套其實都享受到係一樣嘅。
係啦，咁呢度咧就佢個花園內部咯，全部係連埋一齊嘅。嗰度咧都係佢嘅第二期。OK，依家咧就18棟嘅樓下啦，樓下咧就呢個兒童嘅場所係啦。咁依家嘅樣板間咧就做喺17呢度，18咧就喺隔離呢一座18係啦。咁20咧就前面呢一座，呢兩座咧喺度賣緊嘅。個視線其實嚟講咧都好闊長咁望出去。我哋入門嚟睇啦，係啦，佢個挑高咧都係7米嘅，做咗呢個識別。現代風格，做咗暖色嗰啲裝飾，係啦。OK，我哋依家咧就睇呢個97嘅。咁呢個單位咧97方，但係佢係做5房，係啦，因為佢呢度咧係做4房嘅。但係咧，佢呢個露台咧係送啊嘛，所以就4房，仲有個搭板就5個房出嚟，係啦。咁送嘅即係好多。呢個陽台係送嘅，呢個係送嘅，呢個搭板都係送嘅。咁呢啲飄台啊、陽台都係送嘅。我哋望下現場咯。咁佢交樓嗰陣時咧，依家咧都係送咗呢個裝修啦，係啦，都係呢啲裝甲門啊，同埋煙花嗰啲指紋鎖，係啦。咁入嚟咧就呢個櫃啦。其實同其他差唔多，但係佢有個問題就係呢個木門嘅色咧有啲舊舊地咁樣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就屬於陽台嚟嘅，佢係半進送，呢度送一半嘅面積。呢度咧就做一個書房咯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因為佢天井咧喺裏面啊嘛，所以呢個位置咧佢全部送晒俾你，搭板搭出嚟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屋咧，佢需要加5000蚊先至幫你做好呢個板，同埋裝修好呢度嗱。裏面咧就係天井，所有都已經搭好咗噶啦。係啦，呢個咧就第2間房。咁呢個格局咧就南北通透咯。呢度係個餐廳，咁裏面咧就回之前嘅一個廚房。裏面咧預留咗一個雙門大雪櫃位，呢度全部包晒，係啦。咁呢度望出去咧就望呢個山景咯。依家咧佢後面呢度仲有得開發嘅，即係牧雲嘅第9期就喺呢度但係而家仲未開發到。望前面咧就望山咁呢度咧就佢個廳啦，3.8米差唔多個開間都好闊。個露台咧都唔細，個露台咧開間咧都去咗差唔多2米啦，係啦。咁望出去咧就小區嘅花園咯。下面咧就泳池啦，依家嘅18都係望呢個泳池比較多，望個花園闊綽。OK， 我哋再睇下裏面間房咯。OK， 呢條咧就走廊啦，通往其他3間。咁呢個咧就次間嘅空間咧唔細，目測嚟講咧有10個方左右，10個方到11個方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就公共廁所，乾濕分離嘅嗰個洗手盆咧就喺出面，裏面咧有個浴簾同埋馬桶。咁呢度咧都係次間呢度係次間。其實呢度嘅次間咧，其實呢度咧都係送一半嘅，因為佢咧都係屬於個陽台改建嘅。咁呢度咧仲係間套間嚟嘅。套間房咧個積唔細，都係有個13、14左右。係啦，呢個咧就佢最大個即97方。咁另外一個單位咧就90嘅，呢個咧就中間戶。咁呢度咧佢目前嚟講咧就3房。其實係2+1嚟，因為呢個咧佢原身報建嗰時咧係露台，咁呢度咧露台改成個房，仲有個搭板嘅，即係4房。呢個格局咧係樹廳嚟嘅，啱啱keep 喺90呢個單位，即係唔好超過90咧，個契稅咧就1.5嗱。咁佢2戶係並排一身嘅，咁個樓梯嘅空間咧都夠大，前面咧如果2家人住埋一齊咧就可以擺啲嘢咁樣咯，有啲空間。咁入嚟咧，都係啲裝甲門咯，就唔使多講啦。咁就係呢個房係送嘅。呢個房咧，目測嚟講咧，大概有6、7個方左右，擺翻個1.3米、1.2米嘅床已經 OK 噶啦。係啦，呢個房咧都係搭板搭出嚟嘅。咁呢個廳咧行落去，樹廳嘅格局，呢度咧
4到6人位嘅餐台。咁呢個開間咧係去到3.7米嘅，挑高咧都係3.1米。咁過嚟咧就個廚房咯 ，L 字形嘅，裏面咧都係預留咗啲大嘅雪櫃位，係啦，全部都係呢個係方太嘅品牌都唔錯。咁呢個露台咧直接望出去，都係望下面嗰、個第9期嘅建築咯，依家仲未建好嘅。咁呢個咧個朝位咧有啲偏西南喎。因為佢即係偏西南少少，靠近呢個81都係靠呢個西南嘅。咁呢個咧就次間呢個都唔細，我個人覺得咧呢度起碼有11個方左右。嗱，呢度咧都係個次間，呢個咧就細少少兒童間，隔離咧就係佢個公共廁所，乾濕分離嘅。再裏面咧就主人間啦，格局咧就同頭先97嘅差唔多，就燒咗個房間，係啦。呢個格局咧就樹廳，頭先嗰97咧就南北通透，睇個人口咯，係啦。呢個廳嚟講咧，肯定就比較闊綽啲嘅，一體化比較多啲啦。呢個咧就最細嘅單位啦，81方，係啦。咁佢咧係獨門獨戶嘅，呢度咧入去就自己間屋苑啦。入門都係呢啲裝甲門啦，係啦。咁入嚟咧，佢呢個佈局咧南北通透嘅。呢個位置咧就天井位係送個則嚟嘅，即係全部送俾你，跟住咧搭個板就 OK 啦。依家發展商搭好晒嘅，係啦，南北通透。呢度咧就望嗰個花園。咁呢邊咧就係個餐廳啦，裏面咧就廚房。呢個咧回之前嘅都係預留咗呢個雙門雪櫃，全部咧都係雙門雪櫃。呢度咧因為自己住家咧個使用面積就比較高啲。OK， 望下個花園，下面咧就佢嘅花園，依家仲未建好嘅。OK， 依家咧呢度都係現房啦，係啦。呢個咧就次間啦，比頭先嗰個90、97都細少少咁樣。呢度咧就公共廁所。咁呢條道行落去咧，仲有嗰間咧就兒童房啦。嗱，呢度兒童房大約有8到9個方左右。呢度咧就主人間，主人間都唔細，而且咧都係個套廁喎，係啦，都係個套廁喎。你諗下呢個房咧，佢先至81方，做4房2廁，係啦，呢個得房率真係特別之高。人少少呢個 OK 噶啦，有請個保姆住喺度，係啦，屋企細到得閒過嚟嗰陣時，你有預留嘅空間咁樣咯，係咯。OK， 咁我哋頭先咧就睇完呢個龍騰訊勢啦，咁我哋做個總結啦。咁呢個盤咧，佢唔算係特別大，咁佢嘅佔地咧就喺12萬方，係啦，咁個總嘅面積咧就50萬，容積率咧稍微高少少，2.12。係啦，咁木雲呢度咧就1.47，兩個咧有少少區別嘅。如果中意奢侈啲咧，就木雲比較好啲；如果中意緊湊啲，送得面積比較大啲咧，咁龍騰就 OK 嘅啦。咁呢度咧一共有20棟啊嘛，依家咧就賣緊18同埋20，咁後尾咧仲有加推嘅，係啦，但係貨量咧唔係幾多。依家咧就3個啫，81、90同埋97，係啦。但係咧，佢依家咧80幾嗰個咧，仲剩低15套，因為佢嗰隻咧係南北通透，而且仲係做4房2衛，所以比較受歡迎。係啦，咁個價錢咧，佢依家咧就有個一口價嗰啲公底房，就大概嚟講9000幾蚊左右。如果樓層靚啲嗰啲咧，基本上就係1萬零幾百左右嘅毛坯。咁如果需要裝修咧，就1500蚊咧，發展商幫你裝好晒。係啦，咁我哋就揾個計價嘅價錢望下啦，係啦，個銷售咧發咗價錢，咁依家咧佢呢個90平方咧，呢個26樓佢個總價就去咗
120萬左右，個首期呢就18萬。如果你供30年呢，就4300蚊啊。如果供得時間短啲呢，10年時間就12,300蚊左右。咁97呢個方呢，就總價係原價呢就182萬，依家折後呢就129，就大概嚟講差唔多130萬左右咯。咁個首期呢就俾到20萬。咁呢個呢係5房，係啦，5房嘅面積嚟嘅。咁可能就用得到嘅話，呢個面積就 OK；用唔到呢就有啲大啦。係啦，咁最細嗰個積呢就81方啊嘛，我哋就重點睇呢個。咁呢個呢就16樓，佢嘅原價呢就168萬，依家呢折後113萬，首期呢就17萬，即係轉床首期呢個。係啦，咁月供30年呢就4300蚊。咁依家呢，佢係有個優惠嘅，即係可以做低首期，最低呢就連首期就可以上車啦。即係發展商呢嗰啲首期全部幫你融入呢個貸款呢度，咁你就唔使攞個首期出嚟啦，節就可以月供，節就可以住噶啦，係啦，就 OK 噶啦，係啦。咁呢套房呢，佢依家呢就可以加1500蚊就可以做埋呢個裝修，咁呢個裝修呢可以融入呢個貸款裏面，即係全部幫你包晒，唔使兩份合同咁樣咯，係啦。咁就大概呢個盤嘅情況。係啦，咁如果對呢個盤有興趣，或者你自己呢個人口比較多，中意買大積嘅單位呢，呢個可以諗下，係啦，因為佢嘅單價呢其實同木雲呢度係相差唔大，係啦，佢區別嚟講呢，就木雲多咗一間呢國際嘅學校，咁嗰度冇啊嘛，但係呢，佢個優勢就好明顯啦，就每間屋呢就多咗一個房或者多咗個陽台，個積呢稍微使用得比較大啲。OK， 咁今期呢就到呢度為止。如果有需要嚟講，可以點擊呢個視頻，我哋到時嚟發個信息我哋可以到現場呢度望下，或者需要睇咩片呢，我哋可以現場演俾你睇。OK，咁我哋今期呢就到呢度為止，下期再見。